請問呢個係咩品種嘅甲蟲啊？獨角仙呢隻甲蟲係黑色嘅，都係依個星期先變黑色，跟住先今日掘佢出嚟，啱啱開始少少龍兒。又因為以為佢係男仔係咪？係啦，跟住後尾化蛹，跟住見到佢有冇咩啊？有冇咩啊？有冇凸起？冇凸起即係咩意思啊？冇凸嗰個角係咩意思？即係女仔。哦，可能係女仔嚟嘅喎，咁可能咁跟住成咗蟲之後，真係冇個角喎，咁跟住係改名做咩啊？改名叫小龍女。你養咗佢幾耐啊？你由咩階段開始養起㗎？好似係一條幼蟲，跟住我哋繼續養到佢肥嘟嘟，跟住就越化蛹，進化緊成蟲。哦，我見到佢食嘢食得好開心喎！而家食緊呢個係咩嚟㗎？甲蟲食嘅啫喱。佢之前有冇食過其他嘢？可唔可以講下？食過即係格仔嘅香蕉。佢成日都食緊嘢。食緊咩啊？食緊啲啫喱。甲蟲嘅食物。甲蟲果凍。咁養嘅過程裏面，你有冇發現到佢哋有冇啲乜嘢特別嘅事情咁咧？喺結蛹嘅時候，見到佢哋個蛹室係打橫，然之後因為獨角仙個蛹室係打直噶嘛，正常就係所以驚佢結蛹唔成功或者長出嚟會畸形，所以就即刻拎咗去甲蟲專門店度整個人造蛹室俾佢。如果下年仲會舉辦生物科技大使，我會強烈去推介大家參加，因為生物科技大使可以令你認識多啲唔同生物嘅習性同埋生活習慣，等你可以親身飼養一隻甲蟲或者嗰啲昆蟲。我推介你哋上生物科技大使，因為可以自己試下養唔同嘅動物，因為咧。如果上生物科技大使堂嘅話咧，佢會咧可以見到由幼蟲變成蟲，如果變咗成蟲嘅話，會好開心。